Sammy 红馆演唱会啲飞抢爆，唔少内地同埋国外嘅歌迷都有嚟捧场。老公许志安就当然唔例外啦，一连三晚都有现身啦。呢晚 Sammy 喺后台自拍，仲不经意咁样影埋安仔嘅半边身入去添，呢个都可谓系某程度上嘅世纪大合照啊！虽然 Sammy 就已经选择原谅安仔，但系唔少歌迷就显然仲未原谅到，唔止唔想见到佢，仲叫佢做渣男添啊！亦有人留言话唔想俾其他不明生物模糊演唱会嘅焦点。不过大部分嘅歌迷都系支持偶像嘅决定嘅，最紧要都系 Sammy 幸福啊嘛！